我哋咧上次咧就有用剩咗啲紫薯粉喎，咁所以咧今日我哋就會想用紫薯粉嚟到整我哋嘅曲奇啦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就會將80g 嘅牛油同埋1茶匙嘅vanilla extract 同埋呢個60g 嘅 icing 咧，就用打蛋機去發嘅。咁你打到差唔多咁樣比較 creamy 嘅狀態咧，咁就開始可以篩入啲麵粉啦。個麵粉之後咧，我哋就輕輕用個打蛋器咧，就再發佢30秒度啦，用最低嘅 level， 咁就可以落入10g 嘅牛奶啦，咁就可以落手搓啦，搓到佢成一個麵團咁嘅狀態啦。咁如果發覺佢太乾成唔到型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再酌量咁樣加啲牛奶入去啦。呢度咧，你見到都有少少乾啊，所以我哋會再落啲牛奶落去，繼續搓。合成咗團，將呢個麵團分為一半，分開佢，然後將其中嘅一半咧，就加入紫薯粉。先將你個麵團放入雪櫃，大概雪佢20分鐘先啦。好，就將佢放入雪櫃先。咁就準備2張差唔多咁樣嘅大小嘅牛油紙啦。咁就放喺張台度，開其中一個麵團出嚟先啦。咁再準備可以用個麵粉棍咧，就慢慢咁樣壓平佢啦。牛油紙咧，咁就將我哋個白色嗰個麵團放出嚟啦，又係撳扁佢，將個牛油紙對折，然後咧就用個麵粉棍入係咁樣壓平佢。咁呢2張咧，曲奇嘅麵團咧，咁就準備好啦。咁我哋就會再將佢雪入雪櫃一陣啦，等佢再變翻硬啲先啦。咁我哋先會再用嗰啲模去吸嗰個形狀出嚟嘅。我喺呢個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整個花嘅形狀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會有一個托底咁樣啦，咁就喺個底鋪，唔使理佢靚唔靚嘅，個底就係咁樣啦。跟住攞個白色同埋攞個紫色，咁就搭上去啦，但係要留白少少咯。然後喺個尾部咁樣扼一扼佢，成為一個花瓣嘅形狀。咁就放喺上邊啦。咁就有5塊花瓣嘅，咁就整5次啦。咁呢度就會有一個花嘅形狀啦，再加上個波波
喺中間，係個花心花嘅中心。咁就起一起佢，放去個焗盤上邊，咁就可以準備攞去焗㗎啦。咁我哋就將我哋啲曲奇放入焗爐度啦，焗15至17分鐘，就用340度去焗佢哋，好香啊！咁佢而家就焗完㗎啦，咁粗，冇話焗燶咗或者成，都幾靚。